Have any of you guys heard from Kobe? And if so, what did he say?歡迎收睇上籃啊！新年過後咧 ，NBA 一定係要講一樣好隆重嘅，就係明星賽啦。我哋新年梗係留喺屋企睇啊。係咯，今年啊明星賽適逢情人節啦，咁啊同埋我相信大家都有啲人都未翻工嘅，咁啊即係今次明星賽，我相信都好多人可以喺香港睇到啦。又唔使話坐住喺辦公室就心掛掛，誒個比數幾多啊？星期一朝頭早就正賽啦，不過其實呢幾年都係正賽就冇關注度好低啊，即係叫做邊個入選就關注下邊個入選啊咁樣啦。但係其實真正好睇嘅就係明星週末派對嘅，咁即係我哋香港時間14號嗰朝早嗰個節目啦。我有睇直播啦，真係非常之精彩。轉頭會講啦，咁我哋啊順序講下啦。咁其實香港時間星期六咧就有一場就新秀挑戰賽嘅，咁就同上年一樣就係1年新2年新嘅球員參加，就分世界隊對呢個美國隊。咁之後美國隊咧就報翻戰之仇啦，今次就贏翻世界隊一次嘅。係咯，其實個戰果你都幾正常啦。我哋上集都有講過，即係約略講過兩隊嘅陣容啦。你大家其實都睇得出個質素上都係有啲分野嘅。美國隊就其實打落就美國隊嗰個叫做差距係大啲，因為佢哋美國隊係輕鬆啲，只係臨尾叫做俾世界隊追翻少少，咁但係最後都係美國隊贏啦。其實開頭兩節都兩隊掹得好緊啊，因為其實可能真係明星賽咁樣個防守個緊密度係唔係好高啦。防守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兩邊個三分命中率都好高其實。Jordan Clarkson 第一節都係咁射3分㗎啦，見佢已經。咁但係你話呢場波其實最緊要就係初就話會唔會睇下Andrew Wiggins 可唔可以再一次攞 MVP 啦？咁啊，而佢亦都喺叫自己主場啦，因為佢係多倫多出世嘅，即係長大嘅球員。咁其實佢自己打得幾好㗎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可惜佢哋因為輸波，佢就 MVP 就唔係佢攞啦，就佢隊友都嚟自木狼隊嘅拿分咧就攞到嘅。咁啊，拿分大家相信呢近排都非常之認識佢啦。咁佢其實你睇翻佢成日常規賽表現，其實都今年都幾好啊。即係佢無論鏟籃啦，即係佢體能好嘛。其實佢3分咧，你睇到佢針 shoot 嗰啲咧，佢起跳個高度咧係非常之夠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防守球員 mark 佢都真係幾難。同埋佢喺尤其是關鍵時刻咧，佢又唔會手軟喎，真係。佢要射嘅波咧，佢真係夠膽起手咯。咁所以我個人都幾睇好佢未來發展。係，佢雖然唔係好高，但係彈跳力啊、速度啊都好快嘅。但係唯一我可能比較商榷少少係佢嘅控球能力啦。即係而家個聯盟個控衞講求個波 handle 個技術方面，可能佢呢方面要再發展下咯。其實木狼季初就揾佢打控球後衞嘅。我覺得其實係。即係陰佢啦！你叫個即係咁亂嘅球員去打 point guard 呢個位，其實真係好論盡啦。咁同埋第一，佢本身都唔係一個 point guard 出身嘅球員，所以佢最主要都係得分手嚟嘅。咁所以你叫佢分擔即係助攻嘅責任，真係其實要孭佢隊波由佢孭飛，真係其實真係一個僆仔嚟講幾大壓力嘅，係。咁啊，有盧比奧喺度，相對會好啲啦。咁但係盧比奧佢亦都有另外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成日都係傷啦，同埋射程唔夠遠啊嘛。咁所以變咗佢喺一場入面咧，就好似4打5咁啊。佢又可以放空佢喺3分線，咁啊變咗即係木狼隊可唔可以再調整下陣容咧？呢個我相信都好緊要。主要睇木狼都會未來係以呢啲3位球員，即係域堅斯啦、唐斯啦同埋拿分做呢個發展核心啦，叫做咁啊另外有幾位新人睇咗都 OK 嘅，就係其中我哋之前都鬧過嘅魔術隊嘅希桑查啦。呢場其實打得幾好，見佢即係有啲料到喎，又有3分，又有上籃喎。咁但係今屆佢魔術其實啲上陣機會都幾少嘅。
咁我相信喺即係呢啲場合表演賽咁嘅場合，啲進攻火力強嘅球員大家一定係拍爛手掌㗎啦，因為既然佢本身係有呢個得分能力啦，再加上球風咁開放、咁自由嘅時候，咁啊更加表現到佢進攻嗰一方面嘅能力啦。咁但係都係翻嗰個問題嘅啫，佢防守可唔可以交到基本功課咧？咁啊呢個先係重點啊！你射人好多球，但係你轉頭守唔到，其實個分別都唔係爭好遠啦，就係你入2分，人哋入2分嘅冇分別。除咗拿分叫做比較多人因為呢個明星賽注意咗佢之外，仲有就係保卡啦，太陽隊嘅呢位19歲小將啊，咁啊佢都係其實補選身份打呢次嘅新秀挑戰賽嘅，咁但係呢場波都打得唔錯嘅喎，喺代表美國隊佢都有好幾個3分啊咁樣咯。保卡我相信佢都幾夠膽啦，至少，因為佢喺成個 NBA 嚟講，好似係最細，因為得都未夠20歲。好似19歲，未夠20歲，因為而家選秀嗰度個限制高咗啦，咁啊唔好似以前咁高中跳級啦，咁所以一般入到 NBA 都至少都有19至20歲啦，咁所以佢咁後生喺呢啲咁嘅場合都可以表現到佢自己應有嘅水準，我都覺得 OK 啦。但係今年太陽隊啊，真係隊內氣氛好差啦，咁啊多少都會影響到啲年青球員嘅成長。不過就因為太陽隊有內亂，又換教練，先至令到保卡有上陣機會咯。咁亦都即係睇電視嗰陣啊，評述員都經常話太陽隊成季冇咩好啊，唯一好嘅可能就係呢個保卡啦咁解。所以都可能下半季會唔會有機會衝擊下最佳新手，話唔定嘅。佢睇下佢自己心態啦。如果佢真係刷數據嘅話，我相信佢其實至少喺得分上面，佢應該係有一定嘅能力啦。但係如果你再睇埋球隊成績咁啊，真係有啲論盡啦。太陽隊已經輸咗40場，真係麻麻地啊呢條波。咁啊新秀挑戰賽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賽制係幾好嘅，比起以前。以前即係1分1年級同埋2年級嗰個賽制。因為其實而家 NBA 啊叫做全球化咗啦，多咗好多外援啦。其實即係多咗啲等多啲球迷認識多啲其他國家嘅籃球。同埋其實早年點解即係2年新1年新咧？其中一個有個俾人詬病就係2年新永遠贏到1年新，因為佢經驗多啲嘛。咁你佢個原意其實都係想即係打多咗1年嘅 NBA 個成績係會同1年級生個差別係在於邊一度咧？咁我自己啊，即係有好多年以嚟都係2年新贏嘅。咁因為佢準備得好啲啦，大又大啲波球技自然會好啲啦。咁所以而家咁樣新嘅分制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幾好嘅一個改動。我唔記得以前90年代係東西岸新人隊咁樣分，而家就分咗世界隊美國隊咁樣咯。咁啊新秀挑戰賽講到呢度啦，咁就之後再講明星週末派對個3項重頭戲啦，叫做第一個就係技術挑戰賽啦。咁啊今年亦都係改制，都幾特別啊！改制就係就分呢個高嘅佬組同埋一個矮仔組嘅。但係高佬組我驚喜都幾大喎，啲高佬真係 OK 喎，就係特別係祖門特格連啊，不嬲都知道佢係即係好全能啦。咁我冇諗過唐斯原來咁得嘅喎，真係。唐斯喺傳波嗰下咧一剔過嘅喎，同埋佢啲大波咧，比我想象之中好多，好靈活。Cousins 之後個大波都幾好。Cousins shot the pool 啊 ！Cousins 就3分準啦，竟然一個3分搞掂咗啊！其他幾個對手啊，咁啊不過我就有啲失望就對 AD 咯，即係諗住 AD 會有啲機會可以去遠啲啦，因為佢以前打後衞噶嘛，突然間飆高先打中鋒噶嘛，咁但係佢都係好似第一 round 已經玩完咗啦，咁矮仔組方面就湯馬士就今屆大家見識咗佢嘅實力咧，其實入到決賽都好大熱㗎啦，都冇乜問題㗎。咁另外幾位就都 OK 嘅，不過頭先講話改制就係話兩個球員一齊去鬥快啊嘛。Jordan Clarkson 就唔夠經驗，佢讓俾啲對手上籃，俾人贏咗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今年改咗制之後就個競爭性大咗啊！以前就好似大家望住個鐘，大家鬥快。咁我自己覺得又輕係有啲悶嘅，真係睇落。
因為兩個人個競爭性唔夠大啊嘛。咁你而家改咗制之後，特別喺最嬲尾3分嗰度就更加凸顯睇得出嗰個競爭嘅意味啦。即係你一定要入，如果你唔入，你下 round 人哋射入你又差唔多收工噶啦。同埋兩個一齊鬥就見到唐詩喺身形上贏咗大馬士啦。最後決賽佢就可以叫做食咗半個身位啊，崩開咗湯馬士。係啦，湯馬士都冇辦法嗰下，即係一係撞埋去，一係唯有讓佢咯，唯有俾佢過。即係個的士撞埋個貨車度咯。唯有俾你過啦，唔係大家撞埋一堆嘅啫。不過唐詩攞冠軍都幾搞笑，因為佢一入咗3分之後咧，另外有3個高佬一衝出嚟打埋一齊，即係哇高佬贏嘅矮仔啦，即係亦都證明咗 NBA 依家嘅即係個潮流就係無論你係打咩位咧，都要有一定嘅技術啦，就見到呢啲我哋嘅中鋒球員啊，大前即係唔會話佢傳統嗰啲唔跑得咯，叫做又跑得有技術嘅，又要射埋3分。即係唐詩咁高都可以跑得咁快啊！見到即係運球咁叻嘅，你叫奧利玩啊，即係死佢想玩嘅。應該射3分嗰度真係亂進，射到冇晒波，射出因為 airball 咗啊，執唔翻個波。同埋講開，如果改制啦，我自己覺得都仲可以再改多些少啦。傳波嗰度應該可以多啲傳波嘅環節啦，或者喺拍波咧大波度可以要求嗰個人做多啲，譬如插花啊、轉身啊嗰啲動作啦。因為而家其實你睇到相對係鬥快同埋鬥準，你多過即係鬥緊個技術。控球技術方面比較缺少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大家跑嗰段直路，大家鬥快，然後3分，其實大家個差別唔會太遠嘅，嗰個翻去射3分嗰個速度，但係咁啊變咗最後尾好似變咗3分賽咁咯。咁啊講埋呢個就直接講3分賽啦。咁今年其實3分賽不嬲都近幾年叫卡士幾強嘅，係啊射手嘅即係好多著名射手都會參加。今年其實都唔例外嘅，都好多唔錯嘅射手啦。咁但係個戰情，我覺得今年就冇上年咁緊湊啦。但係今年有 tie break 啦，我自己覺得都幾緊張。JJ Redick、夏登同埋保卡3個就要爭住喺個決賽席位。係啦，哈登啊蠢啦，將嗰個卡拿波擺咗喺中間，佢又知佢自己射波慢㗎啦，即係佢起手速度唔算快，同埋佢個節奏都唔算快。咁佢結果喺卡拿波嗰 round 咧射得3球，咁啊嘥咗2球啦叫做。你係咪唔記得咗？其實 tie break 係得30秒，係60秒，射60秒擺中間係最好㗎嘛，其實射30秒都有原因嘅，即係如果嗰個人再射多 round 咧，我真係相信佢都守完。係啊，所以你見其實 JJ Redick 見佢係即係就因為呢個問題咯，個持久性唔係好，持久力唔係咁夠咧，即係因為就係一個男性。即係佢，你見佢三輪車頭一輪都射得幾準嘅，但係到最尾係炒晒咁滯，即係就係因為如果你俾佢射到60秒，我諗佢再射多彎就真係玩完。可能就好似平時快艇打比賽，佢第一節係咁隊咯，之後就快槍手啊嚇。咁其幾位參賽者，我覺得有啲失望嘅，因為好似 Middleton 同埋 Laurie 嗰啲都射得幾差喎，啲分數。Laurie 我都真係失望啲。啲分數就真係話晒叫主場啊嘛。就證明 Laurie 係渣咯，可能有壓力啦。咁啊，即係同你講下咖喱仔啦。第一 round 其實佢唔算特別好噶，仲要最撚尾咧，佢個 money round 擺咗喺最尾啦。佢係靠最撚尾嗰2球咧入晒之後先可以晉級到嘅。同埋中段有個連續8球咯，所以我記得頭2架車係射得好差嘅，係得個頭一架車可以射咗1-2球。係1-2球咁樣嘅，就最後叫做緊出到線啦。係啦，但係佢雖然緊出到線喎，但係入到決賽咧就好似即係上翻嚟啦，上翻去23分。係啊，咁啊叫做佢合理嘅表現啦。其實我相信呢個分數咧，其實你俾另外任何一個人咧，其實都好高啊。只不過即係大家對咖喱仔今季嘅期望比較高啊。因為佢嘅射程唔係3分線㗎嘛。係啊，可能調緊得滯，可能再搬後少少。要再後啲咁樣咁樣啊嘛。咁但係Klay Thompson 其實都叫復仇成功啦，因為上年都係佢決賽都係輸俾咖喱仔，今次佢就平咗咖喱仔得分紀錄。係咯，佢真係贏得好有說服力啦！佢一嚟上年咖喱仔其實已經破紀錄㗎啦，佢今年就變咗平咗大家個紀錄啦。咁啊，佢最撚尾個 round 仲要12分攞晒，10分攞晒啦。係10分攞晒。咁所以就真係實至名歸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其實見到 Klay Thompson 真係有練過嘅，因為上年佢係
佢最尾係射唔晒啲波㗎，我記得。係啊，好似係射剩一兩球嘅。係。今年佢見佢出手快咗，加上個老豆又持久力勁咗。老豆啊話解佢啊，老豆加持。係啊，你贏唔到冇翻屋企，唯有要贏啦咁樣咯。同埋保卡，我相信佢有少少緊張啦，去到 final 或者亦都係睇嚟有啲關係啦。咁啊，見到佢有啲失望啦，但係我自己覺得佢個射姿都幾靚嘅。咁佢如果再加翻啲穩定性啦，再儲下經驗啊，真係佢入到 final，我覺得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幾好嘅肯定。保卡有啲似 Clay Thompson，其實啲打法射姿都有啲似嘅。咁都 OK 啊。個髮型咯，要揾個咖喱仔啦，主角就麻煩啲，呢個難揾啲。咁啊好期待浪花兄弟下年有第3次對決㗎啦，呢個三分賽。咁最後咁你講埋個入樽賽啦，咁亦都被譽為係明星週末派對嘅戲肉嚟嘅。咁但係對上幾年就俾人話冇新意。應該係呢幾年都係。其實都講咗10年啦，我相信即係由我自己即係中學開始有留意 NBA 啦，其實一路明星賽嘅入樽賽都係俾人話冇乜新意啊，同埋其實我自己都覺嘅，尤其是 Nate Robinson 嗰幾屆咧，即係你睇佢成日 miss 咧，真係好悶。你成日睇佢試成試位啊6-7球都未入到喎，你都唔知喺度等乜咁啊！因為以前係好似1分鐘內任做㗎嘛，好似2分鐘任做啊！任做㗎嘛係啊。咁啊之後咁啊而家改咗制啦，好似係有3次機會啦。得3次機會，係啦，唔可以多過3次嘅。係啦，但係即係有陣時你拋咗個波上去，你覺得唔啱位，你直情唔試嗰啲又唔計啦。咁但係今季個流程都算快啦，亦都真係好好睇啦。其實我初我諗住會唔會得4個人玩嘅會唔會冇咁好睇咧？即係唔夠緊湊。係咯，但係雖然其實到最後都係睇2個人嘅啫。咁但係嗰2個人救得勁啦，即係阿拿芬同埋阿哥頓，即係韋爾巴頓同阿祖蒙特就算啦。不過其實韋爾巴頓就真係我覺得唔係，其實韋爾巴頓第一球係唔錯嘅，都幾有拿分嘅影子啊嗰球，但係第2球直情失敗啦。佢係少咗啲獨創性或者即係少咗啲娛樂性，即係表達唔到，即係冇乜個人特色啊。反而你祖蒙特叫阿拿樹出嚟幫手，嗰球又都靚嘅，嗰球但係個問題又係試得太多啦。但係因為其實嗰球真係幾難嘅，其實最主要難做我自己覺得係拿樹嗰 part 啦。拿樹踢足球咁樣喎，係啊，嗰個時間配合同埋嗰個高度都係之前都試過啦，拿樹幫手幫同 A 米係啦，但係呢次個嗰球靚好多。但係我覺得即係始終祖蒙特啲咁高嘅球員入樽賽係蝕底啲，個美感係差啲嘅。呢個硬線條嘅，咁大嚿人啊，咁大嚿咧，即係入樽唔好睇，好似喺個空中冇咩特別嘢咁樣望落。特別係個騰空啊、姿勢啊，睇唔出佢好似要跳到好高入樽，即係好似好普通摁一摁入樽咁樣咯。係咯，咁我自己覺得呢一個都係艾朗哥頓同埋阿拿芬之間入樽去，其實最大嘅分別就在於雙方嘅美感啦。就可能呢一個就係決定咗呢個冠軍嗰個邊誰屬啦。咁啊拿芬你睇佢。即係鋼跳身形啦，直情你好似佢喺罰球線跳埋去，真係好似飛埋去咁嘅。但係艾朗哥頓其實唔係話佢唔好，佢無論創意尤其創意真係好好，但係力量都係好足夠。但係佢始終有翻咁上下身高啦，同埋佢嗰種肌肉咧，令到你覺得輕輕就冇拿分咁靚啦。咁哥頓就有計劃地嘅嗰啲高難度挑戰啦，有鋪排過嘅。拿芬就好似好容易就將幾組難動作加埋一齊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好難嘅動作咁樣啦。咁但係最精彩就係佢哋要經過2次同分，先至分到勝負咯。係啊，咁亦都好多人話入樽賽翻嚟啦，叫做咁咪都希望下屆佢2個可以再鬥多次。但係我自己咧就相對覺得艾朗哥頓問題大啲喎，即係你今年佢咁有創意，佢可唔可以再有4個咧？即係佢其實點解 tie break 嗰球輸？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因為佢冇貨啊嘛。佢揀揾得比頓出嚟幫手，已經諗唔到仲可以做啲乜，唯有嗰球係好似係抄之前嘅，咁但係佢又更加誇張啦。咁所以你要佢再諗多4球，最少4球啊，嚟出嚟同你練咧，
咁啊，我相信呢個真係有啲俾多一年時間去諗咯。即係你跳得個公仔，下次跳啲乜嘢啊？真係跳2個公仔啊嘛。跳貨櫃車咁樣可能要。咁啊唔知拿分會唔會第3次挑戰入樽賽？我自己啊相信都會嘅，即係你知 NBA 啲嘢㗎啦，即係佢冇人試過3連霸，三個 separate 嘅試過 Nate Robinson 試過啦，咁但係3連霸冇試過啊，咁啊你知 NBA 最中意呢啲 gimmick 同埋 NBA 應該都會希望邀請埋 Andrew Wiggins 玩嘅，之前都兩年都有揾佢，佢都唔制，即係因為 Wiggins 同阿拿分喺木狼叫彈弓兄弟嘛，最好即係睇佢兩個再鬥一鬥咯，咁啊〜希望明星賽週末會即係下年會更加好睇啦。咁我哋今次係咁多先，嚟緊一節會講埋明星賽正賽同埋啱今日一啲交易嘅今日交易 deadline 交代下邊啲交易啦。